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夠粗人知啊！嚟緊呢個星期三嘅賽事嚇，小弟就會同啲群友一齊去職場賭馬度馬嘅。咁我已經揀咗一隻到時會賭嘅重心少少嘅馬匹，睇下職場點開，我應該又會賭爆佢嘅。希望嗰一隻咧啲賠率可以再懶啲，亦都希望佢順利可以 win 得到啦。但係早水心水咧，我都會為大家提供一啲另類嘅睇法嘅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就可以 move 翻去我哋嘅主題啦嚇。馬主圖小弟有線路派啦，同大家講馬咧就唔一定偏向度馬，最主要都係睇翻呢個線路圖去揀馬嘅。嗱，一望翻今次咧就有啲拆組啊，4、5、6場拆4班1200米，咁就大家留意下藍色線嘅拆組線啦。咁就廖康明初冇乜線啊，除咗拆組線嗰啲我唔會多講嘅。咁就希斯個倉啦，咁就其實呢個賽事我真係叫佢勁馬心嘅呢一個馬主團體賽事啦。咁就因為事關咧，佢集咗好多嘅線路喺呢隻馬身上。咁呢一紮人咧都係好出名嘅馬主人士嚟嘅，都係一啲叫馬主協會啦。咁所以其實唉，見到勁馬心呢隻馬，通常咧我都覺得呢個賽日就難搞嘅，睇馬主線。為大家推介嘅時候咧，我盡量都會 avoid 呢啲嘅勁馬心線路馬去揀早水嘅。我哋見到呢一個叫做龍威心得啊 ，band 得禮騎嘅，咁就啲見到啲心得咧都係偏向於屬吳山高朋友馬系嚟嘅。咁呢隻馬咧，吳山高就唔喺嗰個團體裏面，大家留意下。係呢個七系馬主啊，係擲咗落去勁馬心身上。咁啊唔關勁馬心事嘅，有呢隻建策精英啦嚇，咁啊大熱撲街死過啊，咁就同主馬天火同心啦，咁又夠數落去方家柏倉咧，咁就保研忽忽嚇，咁啊仲有呢一隻叫做麗新概念嘅勇敢孖寶三系馬主，亦都係勁馬心裏面啲人嚟嘅。咁啊沈集成倉冇線嚇。幾有趣，農民邊影大熱撲街死啊！尾場仲有呢隻，亦尾二場仲有潘頓嘅呢隻年年幸運，亦都係打黃牌啊！沈集成想做咩咧？咁啊有呢隻鋭高就唔關勁馬心事嘅，梁家俊騎擺咗落去同主馬一支箭，專倉徐雨石啊，用個唔係好正氣嘅騎師艾杜拿古靈精怪。咁啊，告東尼倉啦，有呢一隻叫做加州忽力嚇，同埋呢隻叫做加州本事。我睇 KOL 好多人都揀加州本事嘅啊，呢個倉咁樣嘅陣勢，祝你好運。咁有呢隻奔放啦，蕭家馬啦，擲咗去勁馬心身上啦。蕭家咧，亦都有呢個叫德薩斯同埋呢一隻叫聖尼托尼嘅古靈精怪。咁又呂健輝頭先講過孖寶啦嚇，咁又姚本輝單春嘅天平紅啦，頭先講過加州本事嘅無偉傑啦，仲有呢隻叫做傳承效應，亦都係勁馬心團體裏面啲馬主嚟嘅，頂你個肺真係好鬼多線啊！呢個倉真係，即係呢隻馬嘅團體真係頂。何言冇線啦？嗱，咁有呢個羅富全就有南區王咧，有條線擺咗落去就有喎，係勁馬心啊，火都滾真係咁但係呢一個南區王咧，就應該係嗰個半中巴士嗰扎人嚟，即係嗰啲叫老豆啊、阿仔阿女嗰啲啦嚇，咁啊又擲咗去勁馬心啊！咁有條黃牌線，頭先都冇講到喎，就係用緊孖寶羽翼。逆羽揚名啊，咁又何澤堯、呂健威黃牌啦，咁啊呢度可以望到就羅富全、梁家俊黃牌啦，咁跟住偉達頭先講過天火同心啦，亦都有阿星同偉達嘅黃牌線啦，開唔開得出咧？就真係好睇個倉嘅。暫時啲飛我覺得古靈精怪呢個賽日，所以有啲味道啦，爆唔爆得成咧，都真係好難講。蘇偉賢頭先講過啦，咁跟住去到五棚志啦，咁就勁馬一心，同主亦都有同倉嘅藍地球嚇，咁又見到呢件衫就知道啲以前嘅聖不驕啊嗰啲馬啦，英系概念啦嚇，咁啊繼續數落去啦，尤達明冇線，黎超星冇線，鄭俊偉冇線啊，咁又我見到呢一隻我好喜愛嘅百里王，上次我賭希威收條契弟，屌你老味跑第5。跟住有呢一個徐宇石講咗一支箭啦嚇，咁跟住有隻的心愛的喎，的愛心嗰啲啦嚇，亦都係勁馬心，所以呢個賽日我真係話勁馬心賽日真係。
貴福特冇線啊，葉楚雲冇線，丁冠豪冇線啊，有條隱形線就係呢隻叫做金塊嗨嗨啊，事關咧呢場嘅3班千八 suppose 蘇偉賢係有呢一隻叫做仆街唔記得叫咩名，啱啱星期日啊補出嗰隻尾場馬，唔記得個名啊，頂你個肺！但係咧同主馬嚟嘅，所以呢度我打咗個問號俾佢，會唔會跑咧？睇睇丁冠豪個倉啦，到時。講晒咁多線啊！嗱，今次同大家推介嗰隻馬咧，我相信都係九餅概念㗎啦，即係 last chance 嚇，再賭都無撚為。銀皇輕標嗱呢隻馬咧，今次又擲咗去徐宇石倉嘅本能身上嘅。嗱，本能呢隻馬咧，咁又叫做曾經咧有2步俾你睇嘅。嗱，事關咧之前就奧爾文啦嚇，咁又跑過第5。咁啊賺翻嚟嘅，基本上嗰場嘅賽事都係前戰馬嘅世界，有一隻紅桃新星嘅叫做追翻上嚟啦嚇，其他度馬嗰啲唔識，但係你可以望銀翅勇士、金運來、妙玲瓏、本能，甚至乎第6嘅起眼光咧，全部都係靠前走翻嚟嘅。咁啊駿馬之星啊跑第7啦，咁啊跑完第7再出跑第6，我唔知有啲咩變數，唔識計呢啲嘢。但係可以好簡單同大家講，呢隻馬偏賺要擺前咁樣。跑翻嚟嚇，度到個第5啦。咁又唔游水唔勝嘅嚇，喺度密跑，係咪降班咧？因為事關你見佢隔幾日就出一次，隔幾日又出一次，即係呢隻馬睇嚟都應該係5班見面吧本能。但係跑過第5咧唔差啊，感覺上。我揀呢一隻啊，銀皇輕飄，即係準備做狗餅啊！我話呢啲馬好老實講，因為事關呢隻馬咧，咁就6歲啦已經。第一次出賽報名3班16米，咁又跑個 pace 下咁樣頂住翻嚟啦，擺前。基本上咧呢隻馬咧，淨係跑過下第4嘅叫做上季。嗱今季咧落到嚟5班1步都冇。由上次用梁家俊咁又叫做跑第9啊11位跑到第9，但係講真就冇乜特別威脅嘅呢隻馬。可以數翻咧，其實呢一隻馬咧。佢以前用過一配備啦 ，XB 初出啦，咁就跑第3啦，戴頭罩咁就跑第4啦。可以望一望今次呢隻馬個配備咧，我相信做狗餅得嚟咧，實一檔咁又配個頭罩同 XB 啊，係咪交叉鼻箍定乜鬼唔記得咗啦？啊，交叉鼻箍啦嚇。咁理論上其實如果你21分呢馬準備收皮劏咗去做狗餅，都唔會再喺度同你玩呢啲轉配備啊各樣，甚至乎喺羅富全個倉咧5班馬，我覺得相對都真係少嘅。你事關你可以望下依家佢啲5班馬咧，就已經係講緊睇下先係美神來啦嚇，南區王啦，有心意都出啦，今次呢一隻馬17分，屌你兩味真係。銀皇輕標啦，咁呢啲咁嘅狗屎垃圾5班馬咧，真係比較少嘅。你要數下羅富全個倉都仲未掃走佢23分，17分嘅有心意都仲繼續杜遠恩搏，所以今次我羅富全呢啲咁嘅倉底垃圾狗餅馬咧，應該係有值有1分嘅。但係邊一隻咧？我同大家揀咗呢一隻有線嘅銀皇輕標去到，因為冇線嘅馬就走去同你度啊咩形勢步速啊，上次賺蝕嘅真係好鬼難揀嘅。但係至起碼我喜歡銀行輕標呢啲馬咧，狗餅得嚟咧，同你轉一轉下配備，睇下佢仲有冇借賣嘅。所以即管我覺得呢啲馬咧，依家講個賠率18倍52蚊嘅 pace，其實都叫做暫時啊。你 compare to 呢啲叫捷足奔馳，喂大佬，你講真麥道朗上次落飛撲街死，喂佢都唔係話 fall 得太遠喎。盈利寶馬啱有即叫做跑過第3啦，我唔知高唔高質啦。相對賠率嚟講，呢隻都係唔係差得太過分嘅。相對銀行輕標有條線嘅本能啦，依家17倍 win 41蚊 pace 嗱，咁呢啲我真係不得而知啦嚇。但係我揀咧就到呢隻狗餅轉配備，睇下仲有冇賣剩借嘅銀行輕標，即管細住單 pace try 睇下有冇料爆啦呢一隻咁嘅撚馬。